要靚啊！今日咧就係我哋今次旅行嘅 Day 3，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坐咗喺 JR 度啦，由大阪出發去到鳥取。咁出發嘅時間咧就係9:25啦，去到嘅時間咧就係11:58嘅。啱啱就去完鳥取嘅 Tourism Centre 啦，諗住預約 book 的士嘅，但係咧原來係冇得預約啦，係只可以當日朝早去嘅。的士路線咧係有幾條路線嘅，咁之後就 show 翻俾大家睇邊條路線有啲咩啦。跟住但係你可以 skip 其中可能嗰條 line 嘅其中某啲景點可以 skip 嘅，但係最少咧都一定要去2個嘅。間酒店咧就喺呢一度出咗嚟之後就見到啦，呢個就係今次住嘅飯店。我哋而家會放低定啲行李先。坐咗喺度等食呢個咖喱啦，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準備去呢個白壁土葬群呢個地方。嚟咗一個前菜，係番茄前菜，幾好食喎！我嘅咖喱飯嚟咗啦，俾你哋食一啖。佢個紅色嗰個咧有啲似肉醬意粉嗰種番茄味，佢黃色嗰個咖喱就係正常咖喱，但係偏辣啲，有嗰種香料多啲。喺4號月台等緊坐呢個特急車，因為我哋整咗 reserve seat 啫，出發去倉吉。我哋架車來了。呢度有一個係柯南。而家嚟到鳥取20世紀里紀念館啦。我哋而家出發啦。我哋而家用呢張券啊，然後換禮，就係呢2杯，試下先，試第一嚿。我唔記得咗佢個咩禮，唔緊要，之後睇片就會知道嘅。好甜喎，好多水分。因為我以前真係好唔中意食禮，但係都算有啲改觀嘅。試埋下呢個品種先。我唔知咧，係中間定係下低嗰個品種嘅梨咧，好似蘋果，我中意食呢種多啲喎。呢度出面有一個庭園，哇！啲蟬聲好大啊！呢啲就係梨嚟嘅，但係有嘢包住佢。呢啲係水培嘅梨。
家食個梨雪糕。呢個係梨汁同埋梨嘅雪糕，幾特別嘅陣味，但係佢係偏酸啲嘅，同埋有啲似啤梨味。呢個就係真正好純正嘅梨味。出發去土葬群嗰度，我哋而家就選擇行過去，因為呢巴士已經啱啱可能 miss 咗，或者係冇車啦，咁所以我哋而家選擇行過去，差不多到了。好晒，但係好靚。中場休息嚟咗飲杯呢個 Ice Americano， 好涼爽。哇！我想講呢個出面真係好熱咯，你見到我呢兩劈音就知道咩事。我哋去完土葬群之後，準備而家搭翻車翻去鳥取啦。我哋今晚呢 book 咗係食8:15嘅燒肉。呢一條街比較多，真係有啲 cafe 啊，然後有啲嘢飲啊，有個觀光事務所。而家等緊5:19嗰班巴士返倉吉，然之後再倉吉搭車去鳥取，返到嚟倉吉站咯。係喎，同大家講返，呢啲線呢係唔可以用 C 卡。我哋而家嚟咗食燒肉啦！一開始呢，我哋係諗住食一個燒肉定食啦，但係原來呢，燒肉定食係要早3日前啊喺網上預約咗之後，你仲要預約埋個 set 先可以有呢個燒肉定食去食嘅。所以我哋而家呢，就唯有散嗌啦。呢度嘅飯都真係有名嘅。最想食嘅牛舌呢，都冇啊！而家係7:20已經冇晒，所以可能大家到時候嚟之前都要考慮埋呢個因素，可能就早啲嚟食。我俾大家睇埋個牛舌係邊張圖先。第一個呢個。唔記得咗啊！好好食喎！香港呢個牛呢，一放落口咬幾啖呢，完全好似冇筋咁樣，咬幾下佢已經爛咗咁樣，同埋佢個牛味呢係好濃郁嘅。同埋呢個 set 咧係唔貴咯，係3580 yen 咯。我覺得啱啱成大盤呢，你見到其實都幾抵食咯，我覺得。而家食嘅呢一款係稀少部位，呢個都幾好食。更正一下，我哋第一盤嗰盤牛肉呢，其實係我哋叫咗3盤啦，然後佢呢就分開咗2盤，所以呢啲肉呢就份量比較多少少。
哇，燒得好靚呢個啲物，呢個都好食。而家我哋都食到最尾啦。總結呢，我覺得其實呢間呢都算比較推介嘅。咁我而家呢，快啲食埋啲嘢之後，然後就要去我哋酒店度啦，因為佢好似仲有大浴場可以浸。而家係8:47，我哋返酒店啦。係真係好少人噶咯，周圍都，真係北葵係日本最少人口嘅地方。晏晝3點之後咧，就有張 corner 可以免費浸。呢度咧係有得免費食拉麵㗎，但係咧只係夜晚7點到去夜晚嘅10點半，食埋啲嘢就完啦，拜拜。Hello 大家，今日係我哋今次 trip 嘅 day 4啦。原來啱啱我哋咧就去咗福的士啦，但係咧原來我哋要去嗰個河路市場咧，去啲鋪頭11點先開門咯。所以如果我哋就算而家去咗嘅話，我哋都會好早咯。所以我哋就而家喺度坐一坐，然後就開始我哋今日嘅行程啦。出嚟呢個位咧就有個7啦，跟住出嚟轉過嚟呢度就係啦，營業時間。而家坐的士啦。我哋而家已經嚟到沙尖美食館啦。而家呢度嘅沙尖美食館咧嘅所有沙雕咧，都係只係用沙同埋水去堆砌而成嘅啫，所以真係成件事係好勁嘅咯。然後仲有好多 detail 喺度咯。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河路市場去食魚生啦，因為原本咧我哋嗰條 route 咧係去3個地方啦，咁我哋中間咧就去白兔神社嘅，但係咧我哋一陣間咧搭第二轉的士嘅時候咧就會去白兔神社啦，所以我哋就直接喺呢一條 route 嘅時候咧就 skip 咗呢個地點啦，所以咧我哋而家嘅行程就係去河路市場啦。營業時間。而家咧就嚟咗河路市場嘅一間海鮮檔嘅餐廳度食嘢，然後咧我就係叫咗呢個set。我哋一陣間咧食完呢度之後咧，我哋就會出去食呢度遼翠出名嘅夏輝蠔啦。
幾大喎。喂，會唔會一陣全部冧晒？呢個係象拔蚌，哇！成塊跌咗落去。個象拔蚌好爽脆，真係好爽脆，聽唔聽到？試下呢個拖羅，我覺得啲拖羅係 OK 嘅。佢個蟹咧都幾大個。呢個就係呢個出名嘅夏輝蠔。相信大家如果真係有睇開我啲片嘅話咧，就知道我本人咧就唔係太中意食蠔嘅，即係我唔係好中意嗰種腥嗰種味，咁所以咧我就會將呢個任務交俾我個舅父。我哋就買咗呢一隻，攞個手再對比，超大隻啊！幾大？幾大嘅粒咗。OK， 我睇下食咪味先。OK 啦，玩緊。平吞蠔 creamy 啊，但係之後佢有啲位咧係爽身嘅，因為太大關係咧，佢有啲位好 creamy， 有啲位好爽身，多重口感，一次過滿足2個願望。已經落咗車啦，咁而家就轉呢第2架的士，咁就係會去蒲富海岸啦、白兔神社啦，同埋廖取沙丘嘅。而家嚟到白兔神社啦，咁我哋呢淨係得40分鐘可以喺度行嘅啫，然後就要去下一個景點啦，所以要爭取時間，快啲行啦！白兔神社咧係源自於日本古老書籍《故事記》裏面記載嘅因幡之白兔嘅神話故事嚟嘅。咁佢哋係祈求啲咩呢？係祈求2樣嘢嘅。第一呢，就係祈求治愈疾病啦，尤其是係皮膚病同埋一啲燒傷啦。第二呢，就係祈求良緣啦，同埋婚姻幸福嘅。我哋而家行緊去前面嗰個鳥居上高呢，有好多石頭啦，咁就係要買一嚿石啦，然後好似話諗一個願望啦，然後拋上去啦。如果拋到嘅話呢，就代表可能有機會實現啦嗰種啦。但係好多人咧都拋唔到嘅話咧，就會放喺，因為呢度咧會有好多兔仔嘅雕像啦，所以就會放啲石頭喺附近，俾大家睇下，就係咁樣嘅石頭，有個圓字喺度。結緣嘅喎呢個神社。由呢個角度望出去個景，你見到一個好平嘅海岸線嘅，哇，超靚啊！哇！喺白兔神社對面咧，行條天橋咧，就見到呢度咯，仲有景超靚啊！超靚，好靚咯！但係咧，我哋而家趕時間，所以即刻走啦，趕的士，拜拜。的士嘅第2個站咧就係蒲富海岸。我一直以為咧蒲富海岸啦係即係我哋去一個海岸，然後去影相咧，點知原來咧係架車一路行啦，然後俾個景點我哋停一停，啱啱嗰轉咧就係10分鐘啦，停喺度影幾張相，然後就走，然後繼續跟住個車行咯。
呢啲就係冇做功課啦，我真係唔知道咯，我以為係真係喺個海岸隔離停留成個鐘咁。Saw you in my dreams years ago. Yeah, never knew that it would be you. When I met you, I was in complete disbelief. The person I once wished for stood right in front of me, even though we haven't met. 而家呢度呢，就係蒲富海岸嘅第2個 port， 啲水好清㗎咯。然後個司機話呢，啲水即係嗰啲海水呢，係媲美沖繩嘅海水㗎。Spoke to me with that deep, calm voice, playing my heartstrings, got me spinning, feeling like I'm floating on cloud 9, feeling like I should thank the divine, playing me too smooth, trying to win me over, calling me. 呢度應該就係我哋啱啱由上高望落嚟嗰個位置，我估啦。我哋而家要離開呢度啦，拜拜！我哋仲有5分鐘趕翻上去，又行翻嗰條樓梯。哇！呢個要行超多。呢個就係蒲富海岸嘅第3個景點啦，亦都係最後一個景點啦。哇！真係超熱啊，但係好滿足啊！去鳥取沙丘之前呢，佢就帶咗我哋嚟呢度。最終買咗個梨嚟食，係300yen一個一杯，係即整嘅，仲要係凍嘅。好啦，我哋快啲走啦！呢個呢，就係我哋原本想坐嘅吊車啦，而家大約差唔多4點20幾分啦，佢已經閂啦 ，close 咗，所以呢，就冇得坐啦。海岸線好靚，沿途呢都會有少少嘢食嘅地方嘅。超勁，仲有 lift 嘅。啱啱去完頂樓，而家俾你哋睇埋。去完蒲富海岸之後，我哋就嚟咗呢度打個卡，飲杯嘢，休息一下，然之後就去鳥取沙丘啦。原來咧好特別咯，佢嘅桶咧係竹嚟咯。呢個係我叫嘅 ice coffee， 然後呢個咧係呢度特色梨汁。抹翻下呢個地方先。我哋嗰行晒啊！呢間 coffee shop 係叫呢個名。哇！我哋而家嚟到鳥取沙丘，哇，好靚啊！尤其是呢啲沙坡。個沙丘好似好高咁樣，會唔會有排行都未行完㗎？我哋而家等6點幾睇日落。我哋一開始已經話我哋要快啲越過呢個沙丘，但係我哋到而家都仲係下低。我哋應該講咗，可能我哋都講咗成40幾分鐘，都話要越過呢個沙丘。
into my orbit, be my satellite. But how do I pull you closer when you're in outer space? Want you to crash into me. Just want your love. 哇，好攰啊！死啦！唉，好攰啊！點算？我已經行咗咁多啦，雖然望落去唔係好壯觀，但係其實我都行咗好多啦。仲有咁多，有啲攰啊嚇！仲要不停每行一步都係跣住落去，哇唔得！ Looking outside my window, seeing you in the sky. Wanna give you a diamond, yeah, I wanna make you mine. 啱啱我有記錄咗我全過程㗎，真係好攰行上嚟，因為我平時係一個唔做運動嘅人。啱啱部相機咧就有少少曝光啦，跟住所以而家用手機補拍，希望有少少黃黃地、橙橙地嘅感覺啦。 How do I pull you closer when you're in outer space? Want you to crash into me. Just want your love, your love, your love. 真係見證住日落啦！呢啲真係畫嘅效果。 Ooh, baby, what's the point in being alone? I wish you were my satellite, satellite. Ooh, baby, said you like me too, but you won't. That body's killer, satellite, satellite. Looking outside my window, seeing you in the sky. Wanna give you a diamond, yeah, I wanna make you mine. 好啦，而家呢，我哋都睇完日落啦，咁我哋就會等坐最尾嗰班車去翻我哋嘅酒店嗰度，即係鳥取站，小心翼翼咁樣行翻落去。 I wish you were my satellite, satellite. 好攰，啱啱行即係一開始落去嗰度，即係而家變咗上去啦。哇，好攰，腳咧真係軟啊，真係嗰種冇力感。而家排隊搭巴士，呢班係尾班車。 翻到嚟鳥取啦，而家去咗呢條我都唔知叫咩街，喺度揾嘢食，準備食呢一間。而家終於可以食得啦！呢個炸雞呢，好似幾吸引，好大嚿喎，佢每一嚿都好大嚿。 嚇，好大嚿，哇！好食喎呢個，佢入邊呢隻好 juicy 啊，同埋配埋個塔塔醬幾好食。好啦，咁我而家就快速食埋啲嘢，然後再俾大家睇下酒店嘅拉麵。飲翻嚟啦！ 拎咗一個拉麵啦，而家等號碼。食完正餐，再食個正餐拉麵。而家呢，就翻去我哋間房，然後我要去大浴場浸浴。好啦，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拜拜，聽日見。聽日我哋會去佳新溫泉。